嗨，大家好。呢個就係喺呢個香港演藝學院嘅後台啦。咁大家今日嚟行下啦。我哋嚟開 show 仲有成2個幾鐘㗎，所以就好耐通常演出係睇下睇黃子華喺入邊㗎，但係睇唔到啊，佢準備緊啊。咁呢個就係我間房啦，入嚟啦。係啦。喺鏡度咧可以見到攝影師啊，係高奇啊，喺呢次同我一齊做呢個戲嘅同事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個位啦。咁我都差唔多係時候要化妝啦。咁我哋通常咧就會做一啲 warm up 嘅運動啦，同埋聲音嘅 warm up 啦，然之後就會化妝啦。咁可能我通常咧就會化咗個底先啦，然之後又會諗下睇下啲 notes 啊，呢啲都係我自己寫俾自己嘅 notes 啊，同埋滴一滴油先。嚇！你滴油啊？哦冇啊，呢個其實咧係一個 facial oil，點解係搽塊面嘅，就唔驚油嘅，因為喺舞台咧個燈光打落去咧，皮膚其實係要好潤，如果好乾咧就唔靚嘅。咁呢隻油我唔係淨係呢個，我會溝咗個潤膚嘅水啊 lotion。咁呢個就有啲好似 full mask 咁樣嘅，其實個皮膚咧就會你見到係一啲都唔係好潤嘅，咁就拍落塊面度咧，你見到少少靈靈地嘅，但陣間咧就好快會吸收㗎啦。通常咧我就以呢個做一個 base 咯，搞掂。咁咧其實咧我就唔會用好厚嘅粉嘅，雖然舞台上咧，但我想有自己個皮膚自然啲，因為冇嘢啊 ，OK 啊！大家睇唔睇到？好似有啲收得唔好啊，因為我哋喺後台咧喺個地籠入邊啊。咁就我會有一啲唔同顏色 shading 嘅 foundation 啦，但係因為我唔想太厚粉嘅感覺，因為我個角色咧就啱啱沖完涼行出嚟啊，所以其實係要好素顏嘅 feel 㗎。咁我就會用啲深色嘅粉條去打個 shading 咯，反而係嗰個輪廓要好深咯，所以就打少少個輪廓個底。其實少少攞個 sponge 撳下得㗎啦。咁咧就會用個淺少少就 blend 下佢喺嗰個 edge 當中。所以我呢啲位咧深啲就會有個深色嘅喺個鼻影度。我聽到黃子華喺隔離唱緊歌喎。開緊聲啊！大家都準備緊。好啦，咁我可能用少少胭脂膏啦，咁我面色好少少啦，咁我要搽少少胭脂膏嘅。我妝係咪好快咧？其實咧，我平時咧所有嘢搞掂咧，其實個妝就好快就搞掂。仲有少少。咁就 OK 㗎啦，個底就已經 OK 啦。咁我會就係畫糖眉啦，同埋嗰個唇啦，就 OK 個妝其實已經搞掂㗎啦，所以好簡單。已經有朋友問你要自己化冇化妝師？哦，係啊冇啊，其實有嘅，但係會有提供嘅化妝師同髮型師嘅。咁但係咧我就覺得可以靜啲啦。第一自己一個人喺間房度啦，第二就可以，我覺得係 Kira 唔係一個好化妝嘅人，所以唔想好多人圍住我幫我整得好靚啊咁樣，自然啲咯。咁又可以慳錢啲啦。咁頭髮咧？頭髮都係自己啊！其實我個頭差唔多噶啦，而家剪到咁咧就好短嘅，咁就可以有個窿嘅你呢個。係啊，其實咧就咁吹一吹咧，吹到佢好順咧，鬆少少卜少少咁得嘅，好快嘅啫。因為我呢個角色 Kira 咧，真係一個唔係點打扮嘅女仔嚟嘅。已經係好細嘅碌咧，喺嗰個界位咧，我都要執翻呢度先，跌咗，因為磁石嘅，一黐就上去，然之後咧就吹呢個位，就撥翻啲落嚟，係咪咧？依家個頭就鬆咗。咁多嗰啲係咩嚟㗎？嚇？
呢個啊，係啊呢啲咯啲好多俾你睇啊，好多睇清楚㗎啦。其實係一啲我睇咗個作者嘅一啲自傳啦，同埋講佢個戲嘅一啲評論啦。咁就開始了解嗰個作者佢點解會寫呢個戲啦。咁就有一啲 quotes 啦。咁呢個 quote for Skylight 我就自己寫喺度。有時一邊化妝咧，一邊就自己睇睇啦。咁咧呢個係 by W.B. Yeats 嘅一首詩啦。咁呢一句咧喺個劇本之前言嗰度咧就 quote 咗嘅。We had fed the heart on fantasies, the heart's grown brutal from the fair。其實呢一句係概括咗我哋成個戲嘅一個感覺。咁實成首詩我就擺喺度啦。咁呢啲有啲貓子啦，成日講錯嗰句啦。呢個肥仔咧，呢個肥仔咧，係啊！我希望自己個口腔係打開嘅，咁個嘴咧係離開自己1尺到啦。其實個聲就 project 出嚟嘅。咁希望個肚咧就好重嘅，多啲用翻下半身嘅力量，同埋個手就好幼好長，可以盡情去展示我嘅態度。其實有一個 image 俾自己去諗咯，同埋呢個我好中意㗎。就係 No one can stop you from wearing a crown。呢個係我嘅一個老師 Wendy 話俾我知嘅，就係你喺舞台上你可以想像自己戴住個皇冠，其實冇人知噶嘛。有啲人好正嘅，係我嘅小秘密嚟嘅。仲有貓子係咪？係啊，前兩日講錯咗一句。你以為我想就咁走咗去，好容易就咁離開你哋。我同離開你哋同走咗去咧，成日調轉嘅。你黐喺度咧，希望其實可以搣咗佢噶啦。我應該記得㗎，唔會就錯㗎啦。係咯。呢度就係我啲衫啦，咁呢啲衫咧其實係好90年代嘅，我哋嘅戲 set 係95年嘅，所以其實好懷舊 feel 嘅。咁係咯，仲有咩咧？呢邊咧？呢邊都係我嘅小秘密嚟嘅，呢啲係一啲我嘅research 啦。咁我去咗一啲中學啦，同啲中學嘅同學，因為我係個中學教師嚟㗎，咁我同啲真係香港嘅中學，我唔係香港讀書，所以我唔係好熟，所以去探訪嗰啲學校啦，又好好啦。有老師帶我去睇啲中學嘅同學啦，同佢哋傾偈啦。然之後又去咗一啲我平時好少去，譬如上水啦。咁我高奇好好啦，就揸起呢位高奇，佢就陪我一齊去咗上水啦。咁因為我喺上水教書嘅。咁平時亦都好少去嗰度啦，咁樣去體驗生活啦。咁我就影咗啲相，咁自己就黐喺呢度。有時望一望張相咧，嗰啲記憶就翻晒嚟。咁所以呢啲都係我嘅，就係咁樣㗎啦。好多心心喎，多謝大家支持啊！有冇啲咩問題想問我啊？好多人讚你好靚咯。有冇買到飛啊？大家應該好多人買唔到啊，對唔住啊！我哋已經做咗好多場，希望大家可以多啲嚟睇啦。每一晚都唔同嘅，今晚亦都唔知會發生咩事。每一晚都帶住一個探索啦，去個舞台同對手一齊去生活，一齊去互動嘅心態去過嗰個角色嗰個生活啦，佢哋嗰個世界啦，一個95年嘅香港啦。每一晚都有好多新嘅發現啦，又學到好多嘢啦。係咯，今晚嘅演出都係8點鐘準時開場啦。如果你哋而家睇緊 live，有冇朋友一齊嚟睇嘅，你可以今晚睇完之後留言啦。好啦，咁我要繼續做我嘅 warm up 同埋準備㗎啦。多謝大家睇我嘅 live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